今日我嚟介紹一套情緒覺察卡。其實好多學員咧，佢哋係冇辦法講到困擾佢哋嘅事情，其實係有啲咩情緒嘅。譬如佢哋淨係可以講到我唔開心，我傷心，但呢個好籠統噶嘛，即係究竟嗰個情緒背後咧係沮喪、絕望、悲傷、憤怒、悲哀。如果你 identify 唔到你嘅情緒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咧其實係好難去深入處理。咁我就開始咧嘗試去整一套我自己想應用嘅情緒卡。呢度咧有80張卡，佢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字眼喺入邊嘅，有負面嘅啦，有正面嘅啦。其實砌埋就成為一個整體嘅我哋。看似好簡單、好 simple 嘅一套卡，但係原來咧幫助我哋細緻咁樣咧去認知到我哋細微嘅情緒。而當我哋認知到呢啲細微嘅情緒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咦，我哋嘅表意識同埋潛意識嘅唔一致。咁所以咧，其實抽卡咧去幫我哋咧去認識我哋嘅情緒背後真正核心要處理嘅課題係點啊？如果大家都想學習有效嘅情緒溝通方式，歡迎大家嚟我哋嘅7星期網上情緒治療同覺察課程。喺呢個課程入邊，我會通過唔同嘅練習同埋理論，逐步帶領大家點樣認識自己嘅情緒，同時點樣去同其他人建立有效嘅情緒溝通方式。